整叉燒究竟係用五花腩定係用梅頭肉呢？作為一個廣東人啊，如果連叉燒都唔識整，咁真係俾人笑啦。生嚿叉燒好過生你啊！呢句話呢，我哋自細聽到大嘅。咁叉燒喺老廣心中嘅地位真係好重要噶。今日咧，我教你整一個廣東家庭版快速秘製叉燒，花2分鐘時間學識佢啊，做出嚟嘅味道唔會輸俾外邊嘅燒臘鋪嘅。大人細佬哥啊都爭住嚟食，就連你冇牙嘅阿婆啊都讚你係大廚。之前咧喺我哋學煮餸學員話揾唔到我之前整嘅叉燒嘅視頻啦，今日咧將我哋做港式叉燒嘅方法啊，免費咁分享俾大家。如果你經常喺屋企煮飯嘅，大人細佬哥啊都中意食啲香口嘢噶，咁呢道經典嘅食法你一定要試一試啊！整叉燒我哋首選呢一種20蚊一斤嘅梅頭肉，先用叉或者係牙籤啊篤幾個窿，方便入味。我教你煮餸，你可以點翻個免費嘅小紅心鼓勵一下，多謝你哋啊！然後加入薑蔥、半殼料酒，好食嘅關鍵就係加入一袋呢個秘製嘅叉燒醬，佢係由粵菜大廚精心調配出嚟嘅黃金比例。我哋用過好多隻啦，至好味就係呢一款啦。平時仲可以用嚟做叉燒排骨、叉燒雞翼，都係冇得彈噶，真係非常好食又入味啊！倒入叉燒醬之後，我哋用我哋嘅右手啊撈勻佢，然後俾佢醃製1個鐘，方便入味。熱鑊熱油之後，放入醃好嘅叉燒，大火煎香表面。等肉質收緊之後呢，轉中火慢慢煎，煎到兩邊都焦香啊，放幾滴白酒更加焦香好食。嗱，之後將醃好嘅醬汁啊倒埋落去，加翻少少水，冚翻個蓋，轉細火慢慢咁燜佢20分鐘。趁住叉燒燜嘅時間，我同大家講一個細節啊，我哋煎叉燒嘅時候一定要用不尖鑊啊，如果唔係嘅話，真係洗鑊嘅時候你真係洗到阿媽都唔認得啊！眨下眼好靚嘅叉燒咧就燜好啦啊！你切嘅時候記住要關好啲門窗啊，隔離屋聞到啊都會流口水嘅。如果話你唔知呢款叉燒醬喺邊度買嘅，出去買咧又驚買錯又嫌麻煩嘅，可以點開我頭像啊，我為大家準備好噶啦。趁住依家搞緊好勁抵嘅活動啊，嗱臨帶翻去試一試啦〜